嘅過程裏邊揾即比之前嘅演出係揾更加多嘅 subtext， 即係有啲乜嘢位可以偷偷地攝啲啊，佢嗰度又講啲啊，跟住呢度又 comment 下咁樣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係都有啲唔同嘅，比之前排戲，可能入邊都仲有一份憤怒或者 anger 嘅存在。係咯，都要放出嚟咯，都有嘅。係初初一段長時間都有好多 technical 嘅嘢，因為我哋會唱歌，會玩樂器。咁嗰度其實係要同一班專業嘅 musician， 因為其實我哋識彈樂器，都會唱歌嘅，都中意做嘅。但係始終又要同專業嘅 musician 夾啦。咁啊，我哋 musician 有三位啦，咁特別阿 team 啦，就係 lead 住隊 band 嘅。咁要同佢哋可能甚至乎要創作一啲歌，咁可能頭嗰一段時間其實都係 work on 呢啲嘢嘅。咁到而家啲嘢開始熟咗啦，咁就會再揾翻自己個感受係點。我都同意係有一個 undercurrent， 有一個電流喺底，有啲抑壓啊，好似有啲嘢好想。在这个气压底下可以去抒发出来的，我觉得是有这个，或者不是只是我，我觉得整个创作团队都有。我有个我可能觉得有，我甚至 FF 到是可能观众都有，但他们未必意识到，即可能他们看的时候我好像都有，如果可以做到这样就好了。又不是，可能也都因为本身我是一个演员，我不是一个偶像，咁我要參考一啲偶像，咁亦都有一份假喺入邊，即係假音上住一份假喺入邊，戴住一個罩，又再壓咗啲嘢落去，一啲情感，一啲氣壓咁樣嘅嘢，所以係我其實仲感受緊嘅。我哋入個空間又好特別嘅，今次係我哋演出個空間，係啊，喺呢個大埔文娛中心演奏廳，係聽講係好大嘅，係啦，有幾大呢？好大，好大，好大啦！係啦，係唔係一個即係唔係一個平時睇開劇場嘅一個用開嘅空間咯？係啊，咁呢個都幾刺激嘅，有啲似禮堂，學校禮堂，好似佢本身係一個直頭，本身係一個一個禮學校嘅禮堂嚟嘅。咁入到去又個空間又好大啦，咁又啊點樣可以好似開嘅一個 concert 咁樣，真係好大。咁呢個又會